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有一日門徒嚟問耶穌，咁喺天國裏面邊個係最大啊？耶穌就叫咗一個細路仔嚟，放喺佢哋中間，講：我實實在在同你哋講，如果你哋唔回心轉意，變成好似呢個小朋友咁單純，你哋絕對進唔到天國。所以自以謙卑到好似呢個小朋友嘅，喺天國就係最大。而凡係因我個名去接待一個咁樣嘅小朋友嘅，就係接待我。門徒想知道邊個最大，但耶穌話最大就係最謙卑嗰個。小朋友冇咁多計較，肯信、肯學、肯聽話、肯依靠。耶穌要我哋學返呢份單純相信同謙卑嘅心，而且重視同接待弱小嘅人。天主特別中意被忽略嘅、需要被保護嘅人。大朋友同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可唔可以少啲爭拗，多啲謙讓呢？我哋有冇照顧課室裏邊比較安靜或被忽略嘅同學仔呢？我哋會唔會願意先去信，同去試下相信耶穌嘅教導，而唔係成日頂嘴先？主耶穌，求你俾我哋好似一個小朋友咁單純謙卑嘅心，唔好自大，唔去比較，唔去爭第一，反而肯信、肯學、肯幫人。求你教我哋去接待弱小嘅人，好似接待你一樣。阿們。